Hello，大家好啊，有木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我去日本擺攤嘅呢個經歷/分享，跟住我都會同大家講下第一次去日本就點樣報名啦，要留意啲乜嘢啦，就係日本同人展都好多呢啲係咁，我今次參嘅展咧就叫做 Haru Comic City， 簡稱 Haru Comic 咁樣。咁呢個展咧就係一個女性向嘅展嚟嘅，所以全部嘢咧一係就全齡齡向啦，一係就係女性向咁樣嘅。咁女性向有啲咩咧？大部分都係BL，跟住夢女向、乙女向，跟住少量嘅 BG 向嘅。咁我參加嘅呢個街道咧就係 Alien Stage 街咁樣啦。咁我係全齡齡向同埋BG 向嘅。日本同人展咧，同香港又或者其他地方好唔同嘅地方係就係佢哋通常係以本為主嘅，跟住每一攤我諗基本上就係9成9嘅攤都係有本嘅。同埋呢個 Haru Comic 佢舉辦嘅呢個頻率係非常之高啊！我諗1-2個月平均就會舉辦一次。咁啲人用咩基準去決定參唔參加咧？通常都係睇下嗰場有冇你中意嘅 CP 啊，有冇你中意嘅作品嘅街道咁樣咯。通常譬如我報咗 Alien Stage 街咁樣啦，咁我個攤就唔會出現其他作品嘅周邊咁樣咯，因為譬如 RG 佢都係有街道咁樣啦，但係佢唔會限制你，就係話成攤都係嗰個作品嘢。咁我記得 Haru Comic 佢其實都係冇規定你成攤一定都要係嗰個作品嘢嘅，但係大家基本上都唔會再擺嗰個作品以外嘅製品咁樣咯。所以依家就同大家講下咧，呢個 Haru Comic 就係呢啲女性向展要點樣報名啦。我諗如果你係男性向嘅話咧，最出名嘅展就係 Comiket 咁樣 Comic Market， 跟住但係咧 Comiket 我就唔熟嘅，所以今次嘅呢個報名又或者係啲資料咧係只限於 Haru Comic， 就係呢個女性向展咁樣。咁首先咧 Haru Comic 嘅報名方法咧就係要上到呢個叫做 Akabu 嘅網站啦，跟住佢上面就集齊咗好多唔同嘅女性向嘅呢個同人 event 嘅。同埋報名你必須要有嘅嘢咧，首先就係日本地址同埋日本電話。我知道上網都有啲人提供呢啲服務嘅，咁佢哋就幫你報名，可能你就幫佢買一張飛咁樣，因為佢都係想入場，跟住寫團入場係可以早啲入場嘅。佢啲入場飛咧係要去郵寄去你日本屋企嘅。咁去到現場咧，我其實係冇點拍到片嘅，因為佢係唔俾。就係你有機會可能會影到其他人啊，影到其他人嘅作品咁樣咯，所以我就係拍咗少少啫，跟住可以同大家，跟住大家可以睇下我嘅準備過程同埋現場嘅情況咁樣。係咁，今次除咗呢個出本啦，我都會出啲其他周邊。我喺度做乜嘢？我真係好唔熟悉 PS， 你見我喺度攞把間尺對住個波喺度度尺就知道。Anyways，就我除咗出本咧，我都會帶啲 postcard 同埋整咗張貼紙同埋啲舊嘅 keychain 咁樣嗰啲啦。擺翻我張品書出嚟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咧，我可以分享下呢個出周邊嘅心得啦。咁譬如我自己就 prefer 一個攤會有啲嘢貴啲，有啲嘢平啲咁樣，for 大家唔同 budget 嘅人都可以買嘢。咁我本咧就係1000 yen 嘅50蚊港紙左右啦。咁係我成攤最貴嘅嘢嚟嘅。咁我啲 keychain 其實都係1000 yen，就係50蚊咁樣。跟住如果啲人就係我第一次見到你，又或者我冇咁多 budget，就係想買少少嘢，咁佢哋就可以選擇去買 postcard 咯。跟住嗰啲想去多啲支持你嘅，就會買書同埋買埋其他嘢咁樣。所以其實一個攤上面有啲唔同價錢，就係有貴有平，呢樣嘢係好重要嘅。係呢度要多謝我嘅老 best 阿 Moya 老師咧，佢就係帶我入呢個同人圈嘅呢個大前輩啊。咁呢啲嘢都係佢講過嘅，大家去 call 佢啦。係咁，呢度我就係整緊書啦。咁書嘅排版咧，我係用 Clip Studio 嘅。我係完全唔識用 Adobe 旗下嗰啲亂七八糟嘅嗰啲綁架人打劫人嘅 software 啊，所以我係用 Clip Studio。咁我個人用起上嚟都覺得問題唔大。咁依家就同大家科普下喺日本出同人誌要留意嘅嘢啦。
咁咧，關於書嘅排版啊、印刷啊嗰啲，點樣同印廠溝通嗰啲嘢咧，我就留翻可能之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因為今次其實我都係揾翻大陸廠印嘅，因為我係第一次去日本擺。咁咧，通常最好咧都係你揾翻日本廠啦，跟住日本嘅廠可以直接將你啲貨寄去現場咁樣。咁因為我係第一次去日本展啦，我就驚會溝通得唔好啊，又或者有啲咩問題發生，因為我其實準備又或者書嘅排版又或者乜嘢全部都係第一次，咁我已經好忙，我就唔得閒再去分心去擔心同日本廠溝通，所以我今次其實都係揾翻大陸廠嘅，咁我就自己手拎過去咁樣咯。咁排版同埋印刷嗰啲嘢咧，我就今次唔分享住啦，因為又係好多嘢要講啦。咁今次咧主要就係分享翻喺日本出同人誌要留意嘅嘢嘅。咁咧你日本出同人誌咧，一定無論你係 R18 定唔係 R18，係有冇色唔可以色，都要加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叫做 Okuzuke 嘅一樣嘢，係啦。咁 Okuzuke 要有啲咩咧？首先要有你本書嘅，我俾大家睇下我嘅先。呢個就係我嘅 Okuzuke 嚟噶啦。Okuzuke 係要有啲咩？首先一定要有嘅嘢咧，就係你嘅書嘅 title 啦，跟住咧同埋你發行嘅時間咁樣咯，跟住你個名、你個筆名咁樣，同埋你嘅聯絡方式。通常啲人都係會擺 email 同埋 social media 嘅，同埋你間印刷廠嘅公司名咁樣，係。跟住呢啲嘢係通常係必須要寫嘅，跟住仲有啲 optional 嘅嘢係可以寫落去，就係俾啲人填感想嘅 Google Form 嘅 link 又或者係 QR code，同埋你嘅 Churigaki 通常都係啲 R18 本要寫嘅，就係你本書係可能係有暴力啊、有血腥啊、有唔知咩啦，你哋嘅性癖我唔知啦吓，跟住就係通常會有呢啲嘢嘅。係咁，關於點解咁複雜咁煩就一定要寫呢啲嘢咧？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原因嘅。一嚟就係，譬如你要喺後邊專登寫呢個 title，咁啲人會覺得咁封面睇呢個 title 名唔得咩？咁其實好多人佢個封面嘅 title 佢哋都係會有啲 design 啊，就係啲排版啊，可能啲字就係巴拉巴拉咁樣。咁其實就啲人未必淨係睇你個封面就讀到你啲字係寫緊咩咯，所以就一定要有 title 啦。咁如果譬如本書有啲咩問題啊，需要問個作者同埋需要問個印廠去有啲問題嘅，就譬如你印可能就係個作者未必一本本咁樣去 check 啦，咁可能入邊如果印得譬如有一頁唔見咗，印得唔好咧，咁你需要去提出呢個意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揾翻個作者同埋印刷廠啊咁樣，咁咧。就係都市傳說呢個未必係真嘅，就係因為日本啲同人誌嘅印廠咧，佢哋啲價錢係就係譬如你印一本 B5 嘅幾多 P 嘅同人誌嗰個價錢咧，佢哋全部都係公開透明嘅。咁就係就你知就係同人係唔可以賺錢噶嘛。咁喺日本係好多同人係唔可以賺錢嘅，所以有啲人咧可能會去問呢個廠你本嘢嘅呢個成本係幾多，跟住睇下你係咪買得好貴咁樣。我去完一轉日本呢個同人展咧，咁超過1000円嘅呢個同人誌係超級無敵少嘅，就大部分都係1000円以下啦。咁嗰啲勁多 P 嘅好多都係唔使1000円咁樣。咁其實我都有去 check 過佢哋嘅成本嘅，即係你可能100 P 嗰啲，其實你分鐘嗰個成本都成800円一本啦，跟住你買1000円咧就其實係對於日本人會覺得會係一個正確嘅價錢咁樣，係啦。Flashback， 我本 upload 到啦呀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 upload 咧，就係用咗一個一個瓦面紙啦。咁通常銅板紙就係再會擰身少少嘅，咁我就係用咗個瓦面嘅紙，跟住。不過關於揀咩紙咧，我覺得其實好睇你畫風。譬如我啲畫風就係屬於比較好圖，跟住復古啲咧，我就會揀翻瓦面紙嘅。如果你嘅畫風係比較偏日系二次元啲嘅咧，我都係會建議用翻銅板紙啦。跟住係咁咧，我今次整嘅呢個規格咧就係 B5 size 嘅。咁點解唔整 A4 咧？就係感覺上就係
我唔係好多頁數啦，得30頁啦，所以其實就我唔想整到佢好薄，跟住好大本咁樣咯。個 proportion 好似有啲唔啱，唔知大家 get 唔 get？跟住我一方面咧，就係我嗰幅咪字嘅圖，跟住好似呢度俾人搣爛咗，跟住呢個星星就係好似眼淚咁樣滴咗落嚟咁樣啦，係咁嘅。第一頁就係咁樣，呢邊就係類似我寫咗用日文寫咗啲感想啊，嗰啲我呢本嘢嘅主題咁樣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印得好靚啊！即係呢啲全黑色咧，佢都係印得好靚，好滿意。咁咧好多畫我其實有少少重新畫過咯，呢兩張畫都有，呢幾張我都有重新畫過少少咁樣。呀，好期待要 pack 嘢啦！我去日本嘅行李，買咗成8個呢啲 Lipton 港式奶茶，諗住派俾啲日本 friend，笑死，1/3個篋都係奶茶。跟住咧，見到個珍珠板層架咧，係可以咁樣攝喺呢個係26寸篋嚟嘅。跟住如果係咁樣開蓋式嘅篋咧，其實佢係可以打洞咁樣攝落去嘅，都係 OK。冇錯，真係好方便。Hello，大家，呢度係有木，咁仲有一日我就要飛去日本啦。咁今日係星期2，我係星期4飛嘅，我就依家喺度執緊嘢啦。其實我唔知點解我個人好不安啊，就係disclaimer 先啦，我唔係想賣慘嘅或者點樣嘅。今次其實為咗呢個我去日本擺展啦，其實我都有 keep 住喺 X 比較活躍嘅，就係 po 得比平時多啦，同埋都係用翻日文。我估我應該係差唔多，其實有少少遲噶啦，就係1個月前開始喺 X 上邊比較活躍地去用呢個日文去 po 我嘅內容啦。跟住我可以話翻俾大家知，就係我1個月前開始做呢啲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少少遲噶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好慘淡嘅流量啊！因為阿卡布嘅 event 主要都係女性向，咁 BLCP 係一定好賣啲嘅。呢個就係呢個唔係話就係好慘啊！嗰啲話 BG 賣唔出，呢個唔係我想賣慘嘅或者點樣，呢個就係一個 fact，純粹話俾大家知一個 fact 嚟嘅。你去一個女性向嘅場咧，就你話 BG 又或者係全00向，就一定冇嗰啲話 BL 嘅人嘅流量多噶啦，同埋銷量都一定冇嗰啲人多噶。呢個係要打翻個預防針先。係好多香港畫師都係冇營運開 X 咁樣啦，咁我呢個慘淡嘅呢個流量，跟住俾大家參考翻，去到現場之後銷量係點樣咯。咁 total 咧就係有8個人填咗音量調查嘅，其中2個人係外國人啦，跟住佢哋就有留言話希望我就係整個就係 international 嘅通販啦，咁樣咁揀翻2個，可能就係6個咁樣，跟住6個入邊有機會都係有其他外國人，就係唔會參呢個日本展，但係佢哋冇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我哋保守啲就係可能我預會有3個人會嚟買啦咁樣，但係咧我就帶咗20本嘅。係，我一開始其實我係印咗50本 ，which is 我覺得我對於自己嘅呢個預想咧係有少少高得滯啦。跟住咁，如果你問我好老實咁樣講咧，就係我搞呢個音量調查，我就係收到8個回覆，跟住其中2個都係外國人，同埋可能仲多添。跟住我個心態係有少少崩潰嘅，因為雖然就係我覺得自己有好努力咁樣去準備呢個展啦，但係可能就根本冇人睇到，又或者係根本就唔啱日本市場，又或者點算啦，唔講呢啲啦，越講越咩，唔好諗咁多。係好，咁到時我哋可以對比翻呢個X 上邊咁慘淡嘅呢個流量 versus 去到現場，我究竟可以賣到幾多，俾大家一個參考咁樣。我估現場應該可以賣到12本咯，咁樣，所以我係帶咗20本過去嘅。跟住好，我哋睇下我估嘅啱唔啱。End of flashback。
係啦，跟住有木咧就係咁樣好 emo 咁樣就出發去日本啦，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香港同人展同埋日本同人展有啲咩唔同，同埋有啲咩要留意翻。咁其實咧香港嘅同人展，大家就好興去派啲自己畫嘅無料嘅卡仔啊，又或者係小禮物啊、零食咁樣。咁其實呢樣嘢喺日本就唔係話咁普遍咯。咁如果你係攤主身份過去嘅話咧，咁佢哋攤主同攤主之間都係會互相送啲小禮物啊、零食啊、卡仔啊，跟住都會寫下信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攤主，就淨係作為客過去嘅話咧，其實佢哋就唔興去，尤其係送啲零食同埋自己畫嘅卡係要避免嘅咯。譬如會有啲長期で會いますか，跟住嗰啲休足時間啊嗰啲嘢，咁都係因為你派自己畫嗰啲嘢咧，係比較容易有機會累親人嘅。同埋如果你係客就真係想送啲嘢俾自己中意嘅畫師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就係啱啱講嗰啲eye mask啊，又或者休足時間嗰啲。到咗酒店啦，係。咁我強烈建議大家咧，一定要 book 翻 Big 西附近嘅酒店，咁樣你聽日朝早會慳翻好多時間，因為聽日8點就要入場啦，所以其實差唔多6點鐘、7點鐘就要起身咁樣咯。呢個就係Big 西附近嘅一間酒店，叫呢個，就係 book 咗佢哋普通嘅。咁東京嘅 hotel 差唔多都係咁樣啦。係冇乜窗，跟住一張床、一張台已經算大噶啦。我覺得呢間其實，anyway，東京嘅酒店嚟講，呢個已經算係真係唔錯，但係呢間都貴嘅，呢間1晚都成1400蚊左右，係啦。但係為咗朝早慳翻啲時間，我覺得係需要嘅 book 呢個會場隔籬嘅酒店，大家。有明嘅呢個路實在係太難明啦，我完全因為佢好多天橋啦，跟住又要行上行下啦，好多大馬路，咁其實如果你唔係啱嘅呢個Y vertex 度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係翻唔到去，搵唔到條路。跟住同大家講翻參加呢個同人展要留意啲咩啦。咁首先啱啱都講咗唔可以影相拍片啦。咁其實主要都係擔心你影到啲人同埋影到啲作品。咁最多咧，你都係喺開場前影一影自己嘅攤係 OK 嘅。跟住仲有啲咩？同埋一定要有散紙啦。呢個就 basic 嘢嚟噶啦，一定要有。係咁，大家排隊之前咧就可以睇定自己想買咩啦。咁啲有人氣嘅畫師嘅攤通常都係要排隊嘅，咁咧就唔好阻住晒。好，咁咧啱啱。大家喺之前一啲片段入邊都見到一個咁 depressed 嘅柚木，咁咧最後我嘅銷量係點樣？咁好彩咧，20本咧就係開場1個鐘就已經賣晒啦。Make some noise for Anderson .Paak。多謝 TVB， 多謝媽咪啊，多謝。實咧都好彩嘅，就你俾我分析點解可以賣晒嘅話咧，咁第一咧，首先就係。你個檔要靚，你個檔一定要擺靚啲，同埋你要擺張大海報咁樣俾啲人見到咯。因為譬如我問我嘅一齊幫我報名嘅呢個靚女啦，佢就係話其實咧佢以前雖然會係咁碌 X 就係睇 Twitter 睇定自己想買啲咩本啦，咁咧日本啲本咧係好易賣晒嘅，因為啲櫻花妹咧佢哋就好不安咁樣啦，佢哋會印好少咁樣，所以其實啲大手好多人嘅本咧都係勁快賣晒嘅。佢就話如果喺 X 度睇定跟住之後話買唔到咧，其實會好 sad 咁樣咯。所以佢之後去展咧，好多人都係唔會 mark 低就係想買啲咩，就睇緣分咁樣咯。如果你中意呢個作品，你就去行呢條街，跟住去到之後先睇有啲咩買。其實咧其實有街客嘅呢個機率係好高嘅。跟住今次其實好彩咧，就係我個攤咧係日口第一個入嚟，就係最先見到我個攤啦。所以咧其實都多路人客嘅。咁雖然自己咁樣講就係，不過我自己覺得係事實啦，就係我個攤通常係會佈置得比較靚、比較吸睛嘅。咁呢度就插入呢個廣告。我笑死，我喺度勁激動，喺度打廣告嗰陣時，我竟然冇收到音咯。
Anyways，咁呢個我 design 嘅珍珠版 display 咧就係好輕便啦，組裝唔需要任何零件同埋工具啦。咁你去外國參展嗰陣時就唔使驚你啲 display 係會佔太多你嘅行李 kg 數噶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加入呢個 Discord group 去睇我哋最新 update， 會有啲新產品之後都會嚟噶，咁多唔同 size 係啦。本人好多嘅攤咧都係比較簡陋嘅，可能最多都係鋪個台布，跟住一本本、兩本本，跟住少少亞克力咁樣就係一個檔啦。咁當你一個檔係比較多嘢，同埋會有啲醒目嘅海報嘅時候，其實係會比較吸睛嘅。咁因為我係喺呢個大嘅入口嘅第一個檔就係我啦。咁其實有好多人就係我諗都有1/4嘅人啊，係有主動嚟問我，就係話你呢個係畫嘅咩啊？咁從來都冇見過，你呢個係咩 IP 啊？即係佢哋唔知係咩作品，就係如果係嗰啲畫好靚，你啲畫夠靚嘅話咧，佢哋都係會買嘅。咁咧，我係帶咗20本過去啦，咁開場1個鐘內就賣晒。咁其實之後就會有啲fans mark 定咗，但係可能遲咗少少嚟，即係遲咗1個鐘嚟都已經買唔到啦，咁樣嘅情況就出現咗啦。我自己係覺得咧，如果我個位置唔係咁近入口嘅話咧，可能20本就夠咯。但係因為我個位置係比較近入口啲，跟住所以今次我諗如果帶30本或者40本先至話係啱啱好咁樣咯，都可以。如果可以俾翻大家少少自信心，我都覺得係好值得嘅，就係 show 翻自己嘅 vulnerability。Oh my god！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作為參考啦。跟住下邊咧就係我呢個喺日本住超過10年嘅人分享下嘅一啲 vlog 啦。如果有興趣，大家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冇興趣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，大家拜拜。食靚飯，靚女。おいしそう。看你開車的影片，靚女姐姐揸車。因為這裡就是鼓浪嶼比較多的地方。那你要把山拍進去，臉就會極甜。對，因為哇，哎，他不吃是不是要你給他才吃啊？你可能就是弄得食べた。おいしいね。我居然不用完。你真的不是一個狗，你是什麼？是寶可夢。